腳度頂住，都係影一影我哋揸車啫，少少有 footage，點解我講 footage？因為我對住啲 village，但係佢唯一一個唔好嘅地方係冇得 zoom in zoom out，我未研究到。如果佢有得 zoom 會好啲，但係佢個鏡頭真係好靚。我好似喺香港飛嚟嗰日，我有影喺自己個位嗰度，影佢起機嗰下，落機幕。因為我瞓到暈暈騰騰。好在嗰陣幾大我都瞓得好，瞓得着。咁攰喺香港，日日都趕，天氣又唔好。我哋講埋今日啫嘛，跟住我哋一定要機場之前，機場嗰時租車，總之今日租就一定有。即係我哋落機嗰陣時，落機又得，而家又得。我哋租架普通嘅車咪得咯，唔使話指定啲乜嘢。就係咁想。有架車。佢有冇得俾你揀喺邊度攞？我自己揀邊個？我哋酒店附近有。我之前睇過。我哋唔係上次住嗰個標準對面嗰度 Pierce， 好難轉上嚟。嗰個唔租唔係嗰邊啊？唔係其實係嗰度附近嘅，但係我唔會租嗰個。真係冇嗰個。因為而家我租嗰啲，我都會喺 Google Map 度睇清楚佢嗰個鋪頭嗰個樣。我記得上次佢喺 B4添，唔係 B2。我哋轉咗好多次先上到去。追標連係咁向 B。因為太埋啦，佢嗰個 PS 個 sensor 又犀利。係你喺邊度？我哋淨係租車去買達摩啫嘛。係啊，跟住揸去，因為如果唔係咧都幾 QK，可以再望清楚嘅。唔係我諗緊，但係如果有架車咧，就算我唔飲酒咧，都可以坐耐啲嘛。唔係，我係諗緊即係我哋揸車過去邊度？